請等一陣啊！請入嚟。赤龍先生，請入去啦。哦，你就係赤龍先生，好歡迎你啊！我竟然有機會認識到傳說中嘅新人類，我真係好榮幸。請坐。我預備咗大家樂2餸套飯，早未菜噃，唔好意思嚇。斟酒俾赤龍先生。係。真係失禮死人！本嚟想揾啲好嘢俾你食，但係你知我哋地底城嘅食物越嚟越少，薩摩嗰班仆街又成日喺度蝦蝦霸霸，我哋又冇夠佢攆，都唔知點算好。唔好意思，赤龍先生，我講緊啲嘢你明唔明白？你講乜嘢啊？我唔記得自我介紹，我係呢度嘅市長，個個都叫我表叔噶。表叔？你我閉關自守不過係10年到啫，呢個城市點會搞成咁啊？而家簡直成個廢墟咁。我以為你想問乜嘢？你想知道呢幾年發生咗乜嘢事 ？No problem， 我詳細話俾你聽。咁你講啊？嘰里咕嚕，嘰里咕嚕，嘰里咕嚕，呢就係咁啦。金毛飲印度神油啊！講你又唔識，唔飲啊，唔通攞嚟托咩？飲咗仲硬過僵屍啊！咁硬有咩用啊？用嚟坐地呀？唔係啊，要嚟鋤你啊！喂，你唔中意佢可以揀我喎。真係犀利，有咁多嘢喺度，呢次收穫認真唔錯㗎。兄弟，將啲嘢全部搬晒返去。係。赤龍，我哋好耐都冇見過面嘞喎，乜你地底做咗大佬咩？淨係9唔搭8，你聽住啊！我要你快啲將啲食物分翻俾佢哋。我唔想同你開片啊！少你啊！大人，你睇下，芊芊啊！你哋個位好嘛？我求下你哋，唔該你哋唔好再打打殺殺啦。咩話？自從呢度沉咗落地底，大家你殺我，我殺你，根本都未停過。本來嘅人口到而家只剩翻1/10，其他嘅都死晒。係佢哋搞事啫。我唔理係邊個搞事都好啦。總之，如果真係咁樣打落去嘅，對大家都冇益。咁到時搵到路翻上地面啊，你哋都死晒啦！大家合作啲啦。你要我哋同嗰啲行家仔合作，佢哋全班都係人渣嚟噶。佢哋係人渣，咁你又點高尚法啦？你講咩啊？好高尚噶，佢叫雞啊，碌卡噶。乜而家叫雞唔係有儲值飛嘅咩？自從地震之後，我哋呢一班女人都冇用，因為體力差，所以變成一班弱者，一啲地位都冇，一路俾人蝦、俾人玩、俾人殺。但係後來我哋團結選咗個市長出嚟，我哋以為以後應該會有好日子過㗎啦，點知
水。这个波大，正爷。今次弊啊！警長，快啲嚟幫手啦！咩事啊？市長同一班人好似發咗癲咁啊！佢哋非禮啲女人啊！你有冇讀過書㗎？咩話？唔係非禮啊，嗰啲叫做強姦啊，係咁以摸下、揸下、抄下就叫做非禮。人哋話你係聖女，我睇下你點樣聖法，係咪性慾強過性啊？你自己係警察嚟嘅，點可以咁樣做㗎？你知唔知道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都白痴㗎，我揸住支槍啊，想點樣都得啦。冇啊！喺強姦咗我哋之後，你哋仲想殺人滅口？有啲女人俾你哋吊死，俾你哋勒死，你哋仲扮好人？哦，原來市長都係咁鹹濕嘅，先奸後殺咁嘅嘢你都做得出，仲喺度話人，你都算巴乜閉咯。不如揾日我哋一齊玩下集體性遊戲啦，好嘛？你哋所做嘅一切我都可以忍受，甚至我可以寬恕你哋。但係而家你哋都應該以大局為重啊！你哋合作一齊掘條路翻出去啦！我就冇所謂啊，你問下班淫蟲先。你應承我啦，赤龍，唔好再自相殘殺啦！你哋一齊合作啦，好冇啊？唔通我哋啲人類淨係識得自相殘殺嘅啫咩？好啊，我應承同佢哋一齊合作啊！我好似已經感覺到有啲風啦，睇嚟我哋已經好接近地面嘅啦。果然係有出口。咁就好啦，我哋成功啦，我哋大家可以翻上地面嗰度住啊！弊啦！殺魔嗰班衰人忽然間開始攻擊我哋啊！唔得，無論如何，我哋一定要去阻止佢哋。你外母啊，樣衰嗰啲冇資格上地面。你啦，白痴，夠膽啊即管射我！